主席，我想問問咧，因為而家講緊譬如喺一個寫字樓入邊，可能咧係有幾棟嘅，成個寫字樓嚇，唔係淨一棟嘅。咁因為呢條文咧就講話係，只要個建築物嘅某部分有個部門首長話嗰度係涉及國家安全嘅咁我嗰 A building 咧嗰座咧我就豁免啦。咁但係其他嗰兩三座係唔係都係豁免咧？因為成棟幾座都係同一個，即係一個寫字樓嘅名嚟嘅，係點計咧？咁係副秘書長。多謝主席，多謝林議員嗰個問題。我哋其實去寫嘅時候，可能一個 complex 有幾棟樓嘅。咁如果係一個唔清晰嘅，即係我哋自己都唔係見到翻嚟嗰個函件咧，冇寫清楚咧，機電工程處嘅同事係會或者機電工程處處長咧都會去同佢同有關嘅部門首長去釐清翻，究竟真係需要豁免嘅，譬如有3棟樓係邊一棟咧？咁我諗呢個我哋係會跟進嘅，即係喺一個即係佢寫咗過嚟，跟住我哋一般嘅跟進都會係咁嚇。即係我哋 A building 嘅定義咧，就真係單棟樓嘅意思，係嘛？唔該，我想澄清呢樣嘢。我覺得係一個溫馨提示政府考慮嘅嘢嚟嘅。咁就係頭先都係翻轉頭先一個多棟式嘅寫字樓嘅一個建築物。咁我哋如果係要做頭先講咧，係一個單棟，如果係有國安嘅問題咧，係單棟嘅啫，其他2棟咧都要照做嘅咁。如果照做咧，你又公開啲表格出嚟，咁因為呢度豁免嘅好明顯人哋會睇到係一個國安嘅問題，因為可能國安嘅嘢係根本就唔想公開俾人知嘅。咦，就知道嗰棟國安有國安嘅人喺入邊喎，有國安嘅嘢入邊，有關於國安嘅嘢喎，咁咪失去咗呢樣嘢。我所以係政府考慮呢個問題啫，係嚇。好，請副秘書長。多謝林議員嗰個意見嘅。咁我哋翻去都會小心考慮嘅。咁我諗我哋都會喺日後同部門之間嗰個溝通，我哋譬如有啲指引啊，個情況應該點樣處理咧？我哋自己內部會做即係會多啲，即係會討論一下，同埋會釐清翻，讓各部門首長咧都清晰知道點樣去實施呢一個條例嚇。